好啦，我哋又回到呢個主世界，而家就應該要去打凋零喎。但我都想試下測試下先，有蜘蛛噶嘛？試下測試下啲裝甲，哇！荊棘1000，完全唔夠血，呢就係爽啦。揾個位去好似少啲靈魂沙，成日唔記得靈魂沙，唔記得咗靈魂沙添，仆街！真係仆你啊！要快攞，真係咧 ！Oh my god！入返嚟，直接揾靈魂沙。揾下先，飛去揾。啱啱明明見到啊，而家又冇嘅。做熱門景點咩料啊？彈個熱門景點出嚟，揾唔到，揾下靈魂沙，啱明明見到啊！但係我嗰下醒唔起，望一望我都係咪笨下先醒得起？我真係快發癲啊！真係，但係邊度先？揾唔到添，同埋係咁撞係咪要？做乜時候咯？成日唔識用超市，傻仔咁。揾到！哇！4嚿就話4嚿3個，4嚿應該係。4嚿，揾到個。而家就快直接答，屌唔快。同埋有靈魂就3都好快下咯。可以啱先。20，9快，快直接快先。做咩狂動啊？我眼係慢啊。點樣出去？哇！啲石頭先，自己開畫。幾個石頭應該出到去。我呢度有呢個稿係爽，撳翻一時係一個就係爽晒，爽爆直接搭出去，直接畫，再畫。其實都唔係好深咯，會直接話呢度召喚凋零喎，風水位先，就呢度風水位，不死圖騰，我手打住唔使再呢度擺多個，凋零喎，嚟，應該唔會死喎，貼喺度，你有金蘋果先，睇下得未？咁耐嘅，3、2、啪！呢啲就係風力10000嘅力量啦，真係癲到爆呢個，癲到爆啊！呢個風力程度係，而家有個中介祭壇，中介祭壇裏面我就唔多講啦，你哋自己睇啦。你哋而家可以跳遠少少嘅，即係跳去中介祭壇嗰部分就可以。
好啦，你差唔多到中介祭壇啦，呢邊嘅呢個咧係啦，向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揾中介，哇，爽！哇，到咗先，直接亂馬這邊各位，直接亂馬到下啦，實防住，實力，呢個實力。要見咩聲啦？眼睛插水啲，全部插水，多咗粒，跌到。OK，直接入去。哇！佢會唔會俾佢哋欺負咧？中介龍，我哋咁樣嘅嘢揾佢，中介龍會死到好慘。會有而家就係，好我哋嘅。好啦，而家就知道揾中啦，大家中介我喺邊度？喂，隻抽落嚟去廁所，隻抽你落公司去，做咩？好似未速晒力嗰件事嘅，呢個太簡單啦。各位啊，我已經發現咗啦，well，各位其實最近全部冇做，就係咁簡單。捉通手嘅 boss 簡單對我嚟講垃圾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啦先，希望大家點讚同訂閱支持我，我會將繼續發放更多影片俾大家。拜拜。